Hello， 大家好啊！樂亞瓷磚阿 Will 啊，咁今日咧又嚟到裝修開箱嘅環節啦。今日嚟到香港一個西區2房有套廁嘅單位啦。咁呢度咧係650尺嘅，咁但係咧裝出嚟咧係有800尺嘅效果嘅。咁咧就係我哋介紹下我哋嘅設計師先，就係 EII Design 嘅阿 Pan。Hello， 大家好，我係 EII Company 嘅 Pan， 咁啊主要負責呢個單位嘅室內設計工作。阿 Pan 啊，呢度入到嚟咧一個好舒服嘅感覺喎。呢度其實嗰個設計風格同埋理念係即係你個係點樣出嚟 design 出嚟？因為我哋呢個地理環境咧比較好啊，一望就望到嗰個海景啦，同埋有個橋景喺度。咁朝頭早同夜晚咧，基本上都有唔同嘅感受嘅望出去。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就係要打通個視線。一打開大門入嚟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望到晒成個開闊嘅環境，冇任何阻擋。咁所以我哋唔會考慮有咩屏風啊，去做一個隱私嘅處理啊。咁就直接打開佢啦。咁另外呢個動線方面，我哋就直接係客廳去連咗嗰個飯廳啦。咁就嗰個生活上嘅活動咧就會方便好多，便捷好多。咁另外咧嗰個設計風格方面咧，我哋就係主要係簡約啦。同埋會帶點輕奢嘅元素喺裏邊嘅，同埋色調方面咧，我哋會用淺木色啦、白色啦，同埋會比較大 portion 嘅一個淺灰色嘅配合咯。即係你配色個關係咧，即係入到嚟有一種即係好融合嘅感覺，但係又唔會話好單調，即係感覺係比實際大好多。係啊，所以一入嚟嘅一個感官咧，就唔似一個600幾尺，可能有個800啊、900尺。係啊，200啦。係啊，我真係以為呢度係800尺。係啊，所以呢個都係業主其實想要嘅一樣嘢啊。係啊。好啦 ，Pan， 我哋而家一入到嚟呢個玄關位置啦，咁玄關一開始呢個位置係點樣去處理㗎？其實正如我頭先想講啦，一行入嚟咧就無阻擋嘅 feeling 啊嘛。咁當然我哋行入嚟嘅時候咧，呢個櫃就唔可以全高啦。咁我一定要偷空咗佢，咁就打開個視線，係唔好有遮擋。咁呢個櫃點解咁樣設計咧？就係下低咧，當然係一個實用性啦，有裝鞋櫃啦。櫃桶咧其實都係有一個使用上嘅方便，譬如戶主啊出街啊翻嚟嘅時候啊，可以將啲銀包啊、電話啊嗰啲就擺喺呢度咯，咁就行入去，咁佢就個動線會方便咯，係啊。至於整體點樣會咁樣咧？一個係細格啲，個大格啲咧，其實大格啲咧，我哋考慮到唔同嘅時節、唔同嘅節日啊，佢哋會擺唔同嘅花位啊，會做裝飾啊。咁譬如新年嘅時候，佢可以用桃花啊，就比大棵啲嘅，其實呢個位都可以放到嘛。係。咁另外就聖誕節嘅時候，聖誕樹啊嗰啲小型啲嘢，亦都可以放喺度。係啊，咁啊戶主成家嚟嘅時候，咪好開心，有個氣氛喺度咯。係啊，咁呢啲藝術玻璃係咪就係要打造翻少少輕奢嘅元素？係啦，冇錯啦。即係因為咧，其實你知道而家坊間咧好多嗰啲長虹玻璃啊嗰啲嘛，用得多啊。咁我哋諗，你會唔會茶餐廳用得太多啊？會唔好咧？咁我哋就諗，不如用呢個甲絲玻璃啦，因為我哋可以裏邊咧做啲金線，咁嗰個效果咧就比較高雅啲，係啊。係啊，呢個幾優雅嘅。係咁啊，輕奢元素就會喺度咯，係啊。咁都提高咗成個櫃嗰個感覺，係。OK。係啦，呢張係咪岩板台啊？其實咧用呢個岩板咧都有嗰個輕奢嘅感覺喺裏邊嘅，係。呢個咧因為使用性方面咧，我哋會用一個比較啞光嘅完成面去做呢個餐單。呢張台應該係可以放大嘅喎。係可以放大㗎，係啊。譬如而家我哋咁樣咧，佢有個放大嘅效果，係啊係啊。佢而家可以 extend 佢個長度咯，係啊。哦。係啊。咁都係有實用性喺度。咁同埋一樣嘢要提一提，點解要揀橙黃燈咧？啊。咁就係因為其實你見到我成個空間咧，都係有3個元素，白啊、淺木色同埋淺灰色。咁其實如果我哋加咗有少少唔同 outstanding 顏色落去咧，少量嘅 portion 咧，其實可以帶起翻成個空間嗰個感覺。除咗實用性之外，對嗰個美觀上咧，成個感覺都會提升咗。係即係要將佢調翻啲味出嚟。係啦，冇錯啦。係啦。係洋葱，我加咗洋葱。我哋嚟到客廳啦，當我係用家啦，咁啊，我第一個感覺咧，因為咁我望嚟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同出邊嗰個景觀咧係好融合嘅，即係岩板佢係一個車石類型㗎啦，一個玉石紋㗎啦，即係佢嗰啲白白地嗰啲顏色有啲雲嘅感覺，有啲雲嘅感覺，係啊，其他你又揀灰白色有啲似出邊個海㗎。係啦，冇錯，係啊，我哋係其實想帶出整體個感覺咧，係一個海同天咧融合咗去室內嗰個環境嗰個感受咯。
咁正如頭先所講啦，嗰3個色調啦，就配搭呢個其實帶少少藍藍地喺裏邊嘅淺灰色得嚟嗰個岩板。咁我哋特登係揀啲係有光度嘅岩板咧，佢會提高咗少少個輕車嘅感覺。咁啊，相對應我哋而家餐台咧嗰個岩板嘅設置咯。因為我哋出邊咧係個海景啊，咁我望到啲波浪咧，其實誘發我一啲想像就係，譬如啲角啊係有啲做少少波浪嘅感覺啊，所以我會做嗰個圓弧表達咯。咁你見到我而家地櫃嗰度咧都有啲圓弧嘅。兩旁都有啲圓弧嘅處理喺度，係啊。咁頭先嗱嗰邊嘅凳你就話要用一啲橙黃色嘅去做點綴啦。呢個 sofa 顏色係咪亦都係要夾過先？其實 sofa 嗰個處理咧，顏色嗰個選材咧就要好小心，因為如果呢個成個都係嗰隻嘅橙黃色咧，就會太 outstanding 啦，係啊，有時太淡啦，有啲多咗。係啊，所以我哋要揀翻唔好太淡嘅色。但係又要揀翻深少少嘅出翻嚟，咁最終就揀咗呢隻卡其色係再深少少嘅大象灰咁上下啦，係啦，即係我呢隻就有啲同牆身同地下中間係啦，冇錯，又突，因為我哋個牆咧其實係你望落係白色，其實有少少好淡嘅藍色喺裏邊嘅，係啊，所以其實如果處理得唔好咧，係會好黐地，係會好單一嘅個感覺。呢度入嚟咧，你比較舒服係第一無柱燈設計啦，同埋即係見你個天花其實你係即係3級嘅喎。係啊，冇錯，即係呢度幾舒服啊。係啊，有好多技術嘅嘢我哋要諗到，要考慮先可以做呢個設計出嚟。第一咧就係因為嗰個冷氣咧，我哋唔可以下移啊，因為下移咧嗰個去水嗰條喉咧係接唔翻住我哋移低咗個位置，咁所以個冷氣咧就一定要喺呢個level 唔可以再下移㗎。而咁樣嘅話咧，我哋將嗰個好大面積嘅石膏板天花碰埋去咧，係唔能夠碰到佢。就算碰到埋去，第時都換唔到冷氣。所以我哋一定要留翻個 gap 喺度俾佢第時去維修。咁 that's why 就會有咗嗰個400闊嘅淺木色嘅紋理天花紋理喺嗰度。係啊，咁就另外咧，最左邊咧點解會坐咗落嚟有個弧形一個燈槽咧？係因為佢原先咧已經係有個結構梁喺度，係咁另外嗰個門頂咧其實都有個細嘅梁喺度，咁我哋咧要考慮要優化嗰個梁嘅存在啊，咁所以我哋係左邊咧一定要有一個燈槽喺度，就喺個梁嘅下低。點解會有呢個最頂層第2層嗰個層板喺度咧？嗰個層板就可以幫我哋隱藏咗嗰個突出嚟個梁嘅感覺。係啊，所以其實咧考慮咗咁多元素咧，先會產生咗呢個有3個層次嘅天花造型喺度。係啊，咁為咗配合呢個3個層次嘅天花造型，其實我哋咧燈光效果方面，我哋考慮咗4個組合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最左手邊呢個圓弧嘅燈槽啦，跟住右手邊嗰度咧因為我哋起咗1級嘛。咁我哋都係要放個燈槽喺度嘅。咁我哋有一個裝飾嘅燈喺度啦。咁另外咧就功能上咧，我哋有個磁軌燈咧直射去下低先夠光度。係啊，因為咧嗰個2個磁軌燈咧就唔能夠完全滿足到成個咁大嘅空間嘅光度。咁所以我哋咧亦都要加2把嗰個風扇燈喺度。咁喺夜晚食飯嘅時候咧，我哋先可以有足夠光度。係啊，去做佢食飯嘅活動啊嗰啲，呢4組嘅燈其實都可以滿足佢譬如你黃昏嘅時候可能淨係開滲光，咁晚餐嘅時候就全部開晒，咁到食完飯啦睇電視又可能淨係開滲光，同埋開而家呢個TV 個 panel 嗰個燈咯。係啊，咁就唔同嘅時段咧有唔同嘅氣氛嘅燈光可以配合咯，係啊，因為我哋嗰個天花已經搞咗咁多嘢咧，其實我哋地下就唔可以太過凌亂、太過花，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淺灰色嘅，係600×600嘅地磚，因為咧我哋係想有啲特別，但係又唔想太誇張，所以我哋就唔會揀一啲高光嘅完成面，咁反而咧會揀啲裏邊有少少暗嘅紋理喺度。而家做出嚟嘅效果就係好配搭成個通成個環境。咁因為
上面重得嚟，下低就輕翻，係啊，咁成個 overall 嘅感覺咧就舒服咯。哇，咁啊咁小心，終於揀到，多謝你嘅信任啊！係啊，係啦，咁啊介紹下我哋啲磚啦。嗱，呢款咧係一款即係微水泥嘅磚嚟嘅，32個 pattern， 68×68。咁但係呢款微水泥同其他微水泥有啲乜嘢唔同咧？因為呢一款佢嘅微水泥咧，佢入邊咧係溝咗少少好輕微嘅沉積岩嘅設計喺入邊嘅，其他微水泥咧就會太過冷清啊。呢款咧就會，呢款咧就會個內涵會多翻少少出嚟嘅。太淡唔得㗎，係。係啦，即係譬如你話我要整到好，即係可能網上有啲有咩超極簡啊，或者咩可能即係好奶油風，即係總之好一千篇一律嗰啲，可能會揀啲好拼嘅嗰啲。太拼其實係啊，太得。但係你話呢一度嘅話，就即係呢款就應該係剛剛好咯，即係清得嚟又有少少內涵咁樣。係啦。我哋一路行過嚟呢邊啦，其實啲廚房門呢邊都幾靚喎，呢度係個概念係點樣㗎？考慮呢度門嘅時候咧，除咗考慮到嗰個廚房咧，個空間因為唔係太多，咁所以其實掩門咧會影響佢個動線。咁我哋咧就所以轉用咗趟門啦。咁趟門咧，我哋都要諗方法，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位置咧，點樣由客廳過渡到去飯廳，所以咧我哋咧加咗一啲圓弧嘅處理喺角嗰度，咁啊對照翻而家嗰個岩板嗰個 corner 個位置，咁一望埋去就有個整體性喺度啦。咁此其一，咁另外就係因為頭先我哋想講咧，想帶出一個輕奢嘅感覺，咁我哋用呢個夾絲玻璃啦。咁就呢個好大面積嘅夾絲玻璃咧，再加呢個圓弧，再加裏邊再滲啲金絲落去咧，咁成個感覺咧會唔同晒咯。係啊，都有少少對應翻鞋櫃上面嗰個櫃桶嗰塊小玻璃嘅，一望埋去就有個整體性喺度咯。係啊，咁另外咧嗰個門框我哋都特別諗過，係要包翻個玫瑰金嘅一個不鏽鋼。咁成個感覺就會帶翻出嚟咯，係啊，因為如果用木咧就會太平淡，係啊，即係可以點綴翻到你話少少輕奢個元素嘅主題咯，唔好太誇係。好啊，我哋不如入去睇睇。好啦，我哋嚟到廚房啦，嗱，阿 Pan 不如嚟介紹下嚇。OK，因為其實呢個空間咧就唔係太大，係啊，咁我哋就喺設計個櫃嘅時候咧，就 L 型已經係盡量滿足佢嗰個電器嘅陳設啦，譬如抽油煙機啊、洗衣機啊、電磁爐啊、雪櫃全部冚晒入去。咁之後就剩翻嘅空間就唔係太多啦。咁我哋就要諗喺中島嘅地方咧，我哋要加一啲儲物嘅空間俾佢，係啊，咁就放佢啲小電器嘅。咁 that's why 會有呢個設計出現，係啊。咁個玻璃啫就係方便佢做嘢嘅時候望到裏邊。咁但係整道門係純粹要嚟提升個格調嘅。都唔係㗎，譬如佢現 case 有啲昆蟲啊、啲老友記啊，咁起碼佢要擋一擋啊嘛。係啊，咁都有個功能性喺度嘅。係啊。講一講啦，點解會我哋要揀呢啲選型，即係嗰啲深木色啦？就係其實因為你都見到個廳咧，其實用咗淺木色啊嘛。咁個紋理咧，其實都係一啲幼紋嚟嘅，唔係山紋啊、眼紋嗰啲。咁變相我哋廚房都想同佢有個搭配咯，有個聯繫咯。其實咧大面積嘅話咧會壓迫嘅，老實講。但係因為而家我哋個 portion 咧就唔係太多，係啊，即係見到啡色嘅都唔係太多，咁所以其實係啱啱好嘅，係。咁啊牆身用咗淺灰帶少少塔奇嘅紋理嘅沙盒類嘅設計啦，係啦，咁樣就成個通就配合翻咯。咁中島嗰度咧，嗰個吊櫃同埋地櫃咧之間嗰個圍身咧，我哋就用咗黑色嘅砂鋼，係啊，咁成個格調咧望上去咧就唔同晒，基本上係啊，即係比起我哋傳統用銀色嘅不鏽鋼咧就差好遠。高級啲啊，係。呢個位咧咁多個開咗啲欄山位嘅。係啊，因為其實好騎啊嘛，開頭發展商咧普歪嗰個雪櫃就好高身嘅，咁就佢上面咧就有個抽氣扇啊，係大概喺呢個位置嘅。係啊，咁因為我哋而家成個炒起咗，重新做啦，係啊，咁因為我哋移咗嗰個抽風位之後咧，咁我哋要考慮翻點樣抽氣啊嘛，係啊，咁我哋喺呢個吊櫃嗰度做翻個格柵，係啊，咁就保持翻個功能，係啊，咁就直情係隱藏咗佢原先嗰個銀色好 outstanding 嘅百葉之餘，咁我哋又滿足佢功能，又滿足佢個外貌咯，係啊。呢阿 Pan，我哋嚟到主人房嘅位置啦，呢度都即係好開揚啦。你介紹下呢度嘅設計概念。好，咁其實呢間房咧係面積上咧係算係寬敞嘅，都有成100幾尺。
咁所以咧，所有嘅起居功能咧，基本上可以全部滿足啦。佢可以放一個 king size 6尺嘅床啦，再加一個3尺多嘅一個書台，再加一個 L 去到頂嘅大衣櫃。咁其實呢個 L 型嘅大衣櫃，其實拉直嚟講咧都有成5尺㗎啦，係啊，都其實好夠用。其實呢間咧 proportion 嚟講咧，嗰個奶油風個味道咧係會強烈嗰個廳嘅，因為廳咧因為點都會有啲輕奢元素喺度。呢間就真係純純朴朴、簡簡單單、舒舒服服嘅一個睡眠嘅環境咯。咁另外咧，我頭先講咧有嗰啲弧形嘅線條咧，我哋其實咧都有考慮到嘅，係啊，譬如喺啲角嗰度做啲圓弧啦，對稱翻嗰啲門有啲弧形嘅線條啦，即係有個整體性喺度嘅。好，阿 Pan 呢個就係即係 king size 嘅床啦，超級大啦，係咪？咁我就試下你呢個電動較好唔好用先。好啊，係啦，稍等佢就會起㗎啦。要等2秒嘅。係啦，呢個速度都即係要有唔算話太快喎。係啊，啱啱好。係啊，太快你又準備唔嚟。係啊，同埋你當放咗床褥咧，佢有個重量喺度。哦。係啊，咁所以佢要考慮埋呢個。係啊，唔可以太快，係啊，危險。我係咪可以隨時暫停都得？可以㗎，撳多下得㗎啦。哦，呢度係裝到好多嘢喎。係啊。係啊，你睇下呢度咧，其實你當佢下降嘅時候咧，我哋已經預咗位咧，有啲 buffer 位係唔會撞到嗰個台，同埋咧嗰個戶主咧起居嘅時候，我哋個台咧個角 corner 都做咗一個圓弧處理咧，所以其實佢又安全，係啊。戶主有個考慮咧，就將來會喺個窗台上面咧，會放啲日式嘅家具咧，花花咪啊，再加啲矮矮嘅茶几啊，可能有少少茶道 feel 咁嘅嘢，望住個海景去做鑽研呢啲咁嘅茶道嘅事情。OK，咁我哋去埋洗手間啦，好唔好？好啦，我哋而家嚟到主人套廁嘅部分啦。一路到嚟咧有種高級感嘅，咁啊呢個鏡櫃好靚啦。咁啊，設計師介紹下先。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哋想成個單位都有啲輕奢嘅感覺啦。That's why 我哋加咗呢個鍍金嘅鏡櫃，咁就有個鍍金嘅框咧包住嗰個鏡啦。咁就另外一方面咧，因為我哋馬桶上面咧都有好大嘅空間，因為呢個樓底其實都好高喎，都成有2.5米嘅。我哋做咗天花之後，呢個位咧其實好吉嘅。咁有啲嘢喺度咧，其實都係好嘅。除咗儲物方面，咁所以我哋就呢個位置我哋都做咗個鏡櫃咯。咁呢個鏡櫃咧，其實我哋做比平常嘅係高啲嘅，因為我哋都想其實啱翻每一個唔同高度嘅家庭成員使用啦。咁另外咧右邊呢個咧個鏡櫃點解我會唔做同一個 size 縮細佢咧？就係因為如果我跟翻左邊呢個做翻咁大咧，成個感覺包期太大啦，個感覺太重，所以咧我就將呢個鏡櫃咧做短啲，做矮啲，深度咧就做淺啲。咁望埋去咧亦都有個層次感，係啊。呢個咧我哋當然都有個儲物功能啦，兩邊打開咧都可以放佢一般嘅使用需要啦，係啦。咁我哋嗰個櫃裏邊咧亦都安排咗個插蘇嘅，咁又可以放牙刷啊、電動牙刷、鬚刨、風筒嗰啲之類，係啊，咁就方便佢使用咯。咁就個櫃當然都做埋心光啦，係啊，沿住四邊都做咗啦。咁因為呢邊咧，我哋就要做個隱藏嘅燈帶啊。所以咧呢邊就要簡單啲，就唔會好似左邊咁，因為由個牆邊封咗個收口，嗰啲 fixing 咧就全部遮晒。係啊，咁所以我哋左邊嗰度咧就可以做一個三角形金屬構件咯。左邊呢度咧啲光打埋去嘅時候咧因為呢個三角形嗰個形狀咧會令到啲燈光有變化，咁望埋佢成個效果係有趣啲咯。係啊，咁個鏡櫃大體上係咁樣咯。咁成個洗手間咧，其實成個通咧都係淺灰色啊、卡其色啊、同埋淺木色為主調，再配翻少部分嘅噴噴金色，係啊。係咯，我見你啲即係洗手盤都係即係你出邊話要運用好多嗰啲海浪元素啊嘛，呢個都係即係特登設計揾翻，揾翻呢隻盤嚟襯翻。呢個都係一個係啊，揾咗好耐要配搭翻成個感覺嘅一個洗手盤嚟㗎，係啊。OK。
係咯，同埋即係你話嗱，除咗即係啲玉屏啊，或者其他呢啲五金配件咧，都係即係用翻個金屬去做翻你一個輕車嘅元素啦，係咪？但係即係我留意到嗱，你呢一度下邊即係就好俾心機啦。係啊，係啊，即係呢個企缸去水呢啲位。係啊。咁其實咧除咗牆身啦，我哋有啲紋理啦，有啲 random 嘅石材紋理啦，咁有一個大自然嘅感覺啦。咁點解我哋唔用埋喺地下嗰度咧？唔方便咧？唔方便埋個施工啊，各樣咧？咁就因為我哋考慮到，如果我哋地下有太多災位咧，就可能清潔上會有啲麻煩。咁而家我哋就用咗一體成型嘅岩板啦。呢個好處咧就係嗰個縫咧係少啲。同埋施工方面咧亦都會快啲，係啊。咁你望落去咧，其實嗰個視覺上咧冇咁多縫啊，或者時間耐咗啊，會有啲污跡喺啲夾縫嗰度咧，其實都可以避免咗呢個情況。感覺上高級啲啊。係啊。咁同埋嗰個去水位咧，其實我哋都唔同傳統咁樣嗰啲圓形嗰啲山口係。咁我哋就用咗呢個四方形呢個配翻岩板嗰個排水口係啊，即係成個 overall 個感覺會好啲咯，係啊。非常之靚啦！好，今日嘅裝修開箱系列咧又到尾聲啦。咁咧嗱，呢個咧就係 EII Company 嘅阿 Pan 啦。咁如果大家想揾到佢嘅話咧，就要去 Google 個 website 嗰度咧先揾到佢嘅啫，或者睇下邊嘅 description 啦。咁我哋咧就期待下一次嘅裝修開箱系列啦，好唔好？咁有任何嘅留言、like 同埋 share 嘅話咧，就大家幫手啦。我哋下次見，拜拜。